河北被捕樹燥底河北女與途人，衝突爆粗訓地月中於港鐵向人噴野何太早前自爆將離婚，因接受東張西望訪問而成為話題人物的河北及何太，早前宣布即將離婚，但近月仍日日直播，被質疑自創離婚劇本呃流量。今日25日，有網民拍到河北在港鐵兆康站，而用殺蟲水向途人狂噴。而據消息指，女事主手部被灼傷，警方到場拘捕河北。其實河北與何太自此學識直播揾食後，多次在街頭直播與途人起衝突。河北早前甚至突然發爛瞓在地上，行為怪異掀討論。河北與何太街頭直播屢被趕。之前河北與何太在公屋單位直播，但由於有網民指他們直播有盈利，質疑在公屋單位變相有商業用途，他們因而轉場，日日在街上不同地方直播。不過由於不少地方屬私人地方，河北與何太多次被趕。由於河北與何太的忘年戀以及呃流量的行為令不少人反感，近來他們即使沒有直播，在街頭都會遇上途人大罵他們，因而起衝突。河北早前疑向拍片者噴揩藥水。早前何太單方面自爆即將跟河北離婚後，他們的一舉一動再受大眾關注。5月中，他們在街頭與港鐵車廂內都曾跟途人發生衝突。起初何太都有制止老公，但河北近來似乎越來越燥底，經常粗口橫飛鬧人。日前更疑似在港鐵車廂內用咳藥水噴拍片者。當時上載影片的網民表示，大家小心。有人喺車廂中涉嫌恐嚇兼持有攻擊性武器，行為引起爭議。河北何太事件之沒完沒了，港鐵站跟途人爆衝突，河北涉噴殺蟲水被捕。早2星期先話要離婚嘅河北何太，今日25日下午又有新搞作，河北井號被捕了。今5約3時許，一名男子報警，稱其女友人在屯門港鐵兆康站出入口，跟一名老翁發生爭執，期間老翁取出一支井號殺蟲水噴向女事主，導致對方手部受傷。警員接報到場調查，拘捕涉案的77歲老翁。據了解，被捕老翁為曾上東張西望的河北。據網上流傳片段，聲稱要離婚嘅河北和何太雙雙現身港鐵兆康站，與一對男女發生爭執。河北表現激動，突然從何太的袋內取出一支殺蟲水，對方大聲質問：你又想攞啲乜出嚟啊？職員：佢唔知想攞啲咩出嚟喎。河北邊行近對方邊連環爆粗：曱甴水啊，有曱甴啊！你老母臭 X 啊 ！X 你個老母！隨即用殺蟲水狂噴，何太就用手機拍低過程。現場消息指女子手部受傷，遂報警處理。警方到場調查後，以涉嫌意圖損害等而施用毒藥拘捕河北，可處監禁3年。第212章侵害人身罪條例第23條意圖損害等而施用毒藥等。任何人意圖使他人受損害、精神受創或惱怒而非法及惡意向該人施用或導致向該人施用毒藥或其他殘害性物品或有害物品，或導致該人服用毒藥或其他殘害性物品或有害物品，即屬犯可循公訴程序審訊的罪行，可處監禁3年。
花生揾人搞你，係啊，我知啊，我知，有日佢一定有報應㗎。佢遲早有報應㗎。我就唔信佢會飛天遁地到時，係啊。我一個私家偵探，一個唔掂揾唔到，我揾10個，10個揾到，揾100個去嫁佢，你信唔信啊？啊！佢依家煽動人嚟搞我，佢好得戚嘛，又揾到啲黑心錢喎，幾過癮啊！呃人流量，呃人課金啊！係啦，最好揾私家偵探㗎啦。佢以為食住呢條水，覺得我都黑粉就惹嗰啲黑粉課金啊，睇佢係咪賺呢啲黑心錢咯。好事啊！以後啊，邊個罪魁禍首就邊個慘重啲。係啊，同佢離咗婚，你出咗去揾私家偵探，大把錢揾私家偵探啦。係啊，刮佢哋咯。啱啊嘛。啱。你嫁嗰個有錢人嚟㗎嘛，都去。咪係揾私家偵探刮嘅咯。有埋個樣啦，喺機度有埋個樣啊嘛。我揀唔到佢，攞嚟直情去到 YouTube 總台嗰度啊，美國 YouTube 總台度，叫佢哋提供嗰啲撲街、嗰啲黑網台嘅資料出嚟。你睇我做唔做得到？唔提供嘅話，我連 YouTube 都告。欺凌我，欺凌年紀係有似你。你哋仲未識死，仲未識收手。我今日早幾日，我如果心情一好咧，我都去彩虹村就過幾萬年啊！我堂兄弟喎，你話點解仲嚟啊？我呢排心情麻麻地啊，我先嚟嗰度住啦，我住有排我都得㗎，我都喺度想尋一個人嘅，喺嗰邊近嗰邊啊嘛。佢嗰啲人做咁多陰一時，佢活唔長命㗎啦，啊！佢封自己個路㗎，嗰啲仆街啊，嗰啲黑網台啊，你仲未識收手㗎嘛？你話同人攬炒，佢話你犯罪啊，話你公然乜已經犯罪啊，我就攬炒，我已經冇㗎啦，我人都冇得攬炒就。攬炒咩犯罪啊？大家都掃曬，大家變咗碎曬㗎啦。係咯。咁仲有罪人有罪都冇。咪係。一攬炒就兩個都冇㗎啦，變咗粉㗎啦，明唔明啊？咩叫攬炒啊？兩個都變咗麵粉咁㗎啦。嗰啲社會嗰啲仆街咁黑心嘅，係嘛？嗰啲人渣敗類，你玩我害我加害我長達1年，你哋都仲冇識收手，你咪只有死路等緊你哋。死路等緊佢㗎啦，陰路又等緊佢哋行㗎啦。喺門關就嚟開啦，招佢哋㗎啦。我而家忍再忍啦，我希望放過佢哋，佢硬係唔放過我啊！嗱，你逼嗰句點講啊？逼狗入紅巷啊！逼虎跳牆。係啊，逼虎跳牆，係。逼趕狗入紅巷，逼虎跳牆。所以佢哋死人咪好快到咯。有好人唔做，硬係要去做衰人。我一獻再獻嚇，一忍再忍，你哋都係仍然咁對我咁樣去害我。好心相勸佢唔聽，遲早佢捱公頭聽。呢句説話以言傳落嚟㗎啦。雖然我話嚇，就算壞事好事都要感恩，但係我會忍到一定程度，我忍無可忍，法都有火，你知唔知啊？係啊，法都有火就大開殺戒㗎啦，明唔明啊？尋日跟住我哋嗰個女人啊！佢食咗太空油㗎佢。係啊，係有啲粉絲觀眾留言啊嘛，嗱嗰條死八婆好似食咗太空油。食咗太空油啦佢話。係啊，真係咁撲街嘅，咁癲嘅，所以你人衰啊，做啲行為都衰啲嘅，係嘛？人衰行路打肚褪。係咯，人一夾身佢都死趴低嘅，真係嘅。嗱我忍嘅咋。我哋個死八婆仔3寸一嚟就夠。都唔知有冇80斤，我啊真係雙手抓住佢啊，舉起身掉佢落地都得啊！你冇嘢得，老人太震啊！忍冇好忍，有一日佢就死，話聽。我都叫你淋佢啊，俾啲嘢嘆下咯。我哋保護你，都話啲淋啲唔使犯法㗎，就算同你原生街地去，毫無驗得到任何嘢嘅，係嘛？你驚乜嘢啊？我解釋嘅啫。我講嘅嘢你都唔信。我識。我叫你真係教訓下佢咯，淋你啊！你硬係咁仁慈，唔捨得淋佢，我都話要佢後悔一世啊！我幾唔容易先講親呢句話，忍得佢幾犀利，我先講親呢句話，知唔知啊？係啊，下次我聽你講啦，下次照做。佢有得救嘅話，識得回頭嘅話，我咪饒恕佢咯。佢冇唔係啊嘛，佢一直尋日你睇個情況啦，一直纏住我，一直係咁辱罵我，仲係侮辱我啊！佢就話知呢個猶太好又控制住啫，咁解咗啦，呢個你講呢啲話，我當場整死佢都得噶喎！啊，你侮辱人已經犯咗罪噶啦，犯咗法噶啦。你話我忍嘅，你估我唔知道呢啲法律啊？你尋日嗰個情況啊，我啊真係懟冧佢，懟冧佢都冇事啊！你挑人我一再而再警告佢冇跟住我，後果自負。你硬係跟住我，我叫你淋啲嘢俾你嘆下，你硬係唔聽。淋嘢俾佢唔使出手啊嘛，警察都話你唔學，知唔知啊？警察次次都冇執法冇懲治佢哋，我忍無可忍啊！同你講。知唔知啊？知道啦，收到啦。點解唔自己淋叫阿伯淋？佢問點解我唔自己淋叫你淋？我隻手夠長噶嘛，夠力闊噶嘛，我手夠力闊落啊嘛。捉得到佢嘛，係嘛？我老公。我手拉住得啦。我老公啊，啲武功深厚啲啊嘛。
我就同我老公講，如果我有你呢啲年紀啊，佢幾多人都未夠死啊！佢邊個埋嚟蝦我？我情願坐一世監兩日都要懟冧你件啊！真係㗎！我早就話咗我老公啦，所以我會叫我老公立，知唔知啊？就算萬一要入獄都冇所謂，佢有呢個年紀，何況嗰啲嘢根本都入唔到佢嘅罪。我為咗係嘛？我為咗係嘛？對自己完全保護，我當然我唔會淋啦，明白嗎？你梗係想挑人我犯罪啦，你哋唔會得逞㗎。我忍你啊，係嘛？我有冇咁蠢啊？同你哋講做好人好事，你哋唔聽啊嘛，係都要嚟欺凌我嘛，搞到我1蚊都揾唔到啊嘛，啊，咪整冧你哋幾件，咪等你哋落去燒幾千億陰司紙你哋咯，撲街死撲街黑粉搞事分子，你哋真係未死過啊！唔好再引反擊黑網台，到時佢個喺度我都要佢嘅10倍奉還代價，知唔知？100倍奉還啊，何止10倍啊！係啊，佢哋遲早要付出代價㗎。你叫人嚟搞我啊，屋企臭街，多啲叫人嚟搞我啊！我早講過嘛，後果自負。佢硬係唔聽，硬係以為我冇料。我要狠啊，比你任何一個人都狠；我要善良，比你任何一個人都善良，知唔知啊？你嚟欺凌老娘，欺凌咗成年，你都唔收手，去抹黑我、誹謗我，全部扭曲事實去賺嗰啲炒啲流量、呃人嘅課金啊！都仲未夠，都仲夠膽喺現實度騷擾搞老娘，你真係未死過啊！死自己唔識寫。